急撈啊，大家都識噶。佢啊，除咗係我哋兩港人民嘅靈魂點料之外呢，佢仲係一味好靚嘅嘢嚟噶。好似嗱啲骨增生啊，同埋有老聲人呢啊，一到落雨天呢，埋到你隱隱作痛啊，肌又冇舒服，女又冇舒服啊。今日呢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一整特別好用個小妙招俾到大家喎。你就係去掹啲葛撈回來，佢呢就係緩解你身上嘅各種酸痛噶。做法又好簡單嘅喎，你就手黏揾到個整葛撈，然之後呢你就去攞啲鉗翻來洗乾淨，切到一段一段咁，然後呢再加兩兩白酒落去炒均佢，跟住呢就倒2碗水落去，細火就煲成1碗水落去飲。無論你係新鮮舊鮮定係骨增生啊，特別係落水天關節酸痛個，你飲嚟幾次之後呢，即刻就見效咧。關注鳳姐喎，每日都分享馬桶個生活小妙招俾到大家。